大家好，我哋係非男非女，我係爸爸司機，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空中巴士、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大家好，我係貓貓空奴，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好多年嘅空中奴隸，而家我就雙腳落地，帶住我嘅貓貓周圍遊歷世界。新嚟救你嘅朋友，記得讚好、留言、訂閱同埋撳鐘仔，揀接收全部通知，我哋會隨時上新片㗎。近排有一單空難發生，呢單空難發生嘅原因亦都係好耐冇見過，亦都係好奇怪、好奇異嘅一個情況。今集我哋就大家一齊研究下呢單空難。爸爸司機啊，最近咧又有一個好爆炸性嘅新聞喎，就係一間速遞公司嘅貨機，佢喺美國一個機場咧發生咗一個好致命嘅墜毀事故，造成咧11人離開咗。據報咧呢架飛機起飛嘅時候咧係有一個引擎甩咗。爸爸司機啊，其實啲引擎咁容易甩出嚟嘅咩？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單嘢我睇咗，其實當時都好唔開心，同埋有啲震驚嘅，因為呢一種航空意外都其實好耐冇見，亦好少見。佢係即係我都係睇翻新聞啦，咁佢就影到佢起飛嘅時候咧，個左邊引擎係唔見咗。咁後尾再睇翻詳細啲嘅報道咧，就話其實佢喺臨起飛前咧，個引擎就跌咗出嚟，就喺側邊個草坪嗰度揾翻。即係都係戴翻個頭盔啦。報告未出，我又不敢下定論啦。不過呢個好顯而易見，就應該係可能係維修或者啲金屬疲勞，令到嗰個引擎係吊住喺個機翼噶嘛。咁佢吊住機翼嗰個位有問題發生，咁佢咪會跌落嚟咯。咁其實我哋訓練嘅時候咧，亦都有訓練呢一種緊急情況下點樣應對。我哋訓練其實做啲咩嘅咧？我哋喺模擬機度訓練咧，就會通常做一啲平時唔會發生嘅嘢，就喺個模擬機度模擬嘅事件，咁就去睇下呢件事件發生咗之後，我哋點樣去解決啊嘛。咁所以呢個嘢叫模擬機啦。模擬嗰個情況最常發生嘅咧，我哋就會模擬呢個飛機引擎失效啦，即係壞咗啦。另外飛機引擎着火啦，喺空中有呢一個失壓啦，即係突然間穿咗個窿，冇晒氧氣，冇晒壓力，咁樣我哋點樣去繼續令到架飛機可以繼續飛，同埋啲乘客嘅生命安全咧？咁我哋喺模擬機咁都做過呢一種話叫做引擎直情係離開個機身嘅程序嘅。咁但係模擬機又話模擬機咧，佢永遠都係一個假嘅即係情況啦。咁你話真實嘅情況到時候發生咗，咁點做咧就好睇啦，即係好睇當日嘅，其實真係7成運氣3成實力啦。佢咁樣睇佢今次嘅意外咧，佢呢架飛機咧本身就好得意嘅，佢係一架3引擎嘅飛機，即係而家都冇機會再生產3引擎飛機啦。我諗咁呢一個叫做 MD-11嘅飛機，佢咧就有2個引擎喺個機翼，即係一左一右機翼啦。另外咧就機尾有一個引擎嘅。咁咧佢今次甩咗個左邊引擎咧，咁我諗其實當時啲機師亦都會做佢哋喺訓練當中做嘅緊急程序，去嘗試解決呢件問題嘅。咁就模擬機模擬出嚟嘅，同真實情況就可能真係兩回事啦。甩咗個引擎，而架飛機係唔夠力去爬升。我哋成日都做訓練嘅時候，就係當你冇咗一個引擎，其實架飛機另一個引擎都應該足夠馬力去繼續嗰個起飛程序嘅。但係我哋平時練習嘅時候咧，就通常都係即係個引擎冇咗，即係就冇好多時就冇話個引擎唔見咗嘅。咁都有做過，咁但係引擎唔見咗，嗰個飛機嗰個性能喺個模擬機就佢就實會可以令到你繼續起飛，但係喺真實情況係咪可以咧，就好睇當時嘅天氣啦、溫度啦、速度啦，就即係好睇呢啲咁嘅數據啦。就喺你哋個模擬駕駛艙入邊咧，都會有一個情景，就係你起飛嘅時候有一個引擎，唔喐啦，佢壞咗，咁樣得翻一個，你哋都繼續可以順利起飛啦。但係今次呢一個係直情成個甩咗出嚟啊嘛，咁佢會唔會嗰個重量唔同，亦都會影響到佢？所以今次真係基本上係好大機會係即係全部都拜拜咁咧。係啊，咁嗱，我講多深入少少咧。喺模擬機裏邊咧，我哋飛機引擎失效咧，就有最主要有3個情況啦。第一就係飛機普通引擎失效啦，即係可能突然間個飛機中間有啲嘢壞咗，咁佢就咁冇咗個動力，即係就咁
咁成個引擎唔喐，或者即係繼續空轉，即係 idle 我哋英文叫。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個飛機引擎咧有可能着火啦，咁啊 engine fire 啦我哋叫。咁第三個引擎咧就係比較極端嘅，就係一個叫做飛機引擎嚴重損毀或者脫離，係啦，呢個波音嘅緊急程序入邊有一項叫做 engine severe damage and separation checklist， 係啦，有個咁嘅checklist 做。我哋點樣判斷個引擎究竟係咪甩咗出嚟咧？因為我哋其實喺飛機咧喺前面咧係好難向後望到嗰個引擎喺咪度嘅，即係唔係隻機種咧，你喺個機艙，即係我哋前面駕駛艙嗰度伸個頭側邊望係未必望到個引擎，咁所以就好靠我哋起飛，同埋即係時間好短啦，咁所以就好靠我哋起飛嗰下用儀表上面嘅數據嚟去睇啦。咁其實飛機引擎儀表上面會有啲咩數據係指即係顯示個引擎咧？譬如有引擎嘅轉速啦，引擎嘅潤滑油嘅壓力同溫度啦。我哋如果起飛引擎失效，我哋一望，嗰啲數據仲喺度，有 number 嘅喎，咁即係證明其實架飛機嗰個引擎仲係黐住一個機翼度，啲電路啊仲可以去偵測到佢有數據。但係如果一起飛，突然間嘣好大聲，甚至乎係架機身震得好厲害，跟住再一望，嗰啲數據變晒零嘅，或者啲數據直情冇咗嘅，零都冇，淨係黑咗咁。咁我哋就好大理由去相信嗰個引擎基本上就脫離咗個機身啦。咁呢一個情況其實係喺模擬機裏邊啊，我唔知真實情況，亦唔希望嘅真實情況發生喺我身上。但係個飛機引擎一脫離咗咧，你成架飛機嗰個空氣動力學啊，即係嗰啲阻力啊咩流線型啊冇晒噶啦嘛。咁啲飛機側邊嗰啲空氣其實變晒好亂嘅，即係好似啲亂流咁。架飛機即係根據個訓練手冊嚟講啦，架飛機係會震得好厲害，係震到點咧？喺我哋模擬機裏邊，佢震到其實呢本上你隻眼係喺度揈到你根本都睇唔係好睇到啲儀表上面嗰啲數據。咁所以其實如果喺呢一個情況發生咗嘅時候咧，機師要去執行佢嗰個程序係有相當嘅困難。咁所以佢哋執行嗰個程序，如果有時差，即係可能佢突然間即係除咗即係呢個搖擺令到佢好辛苦去執行個程序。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好多時會有呢個叫做中文我唔知叫咩咧，我自己叫佢做驚嚇效果啦，即係英文叫 startle effect， 就係你會發生啲事，你要突然間一個人會一呆咩事啊？即係你個腦要釐清，咦點解突然間我見到嘅嘢同我預計嘅嘢唔同嘅？咁你就會個人要可能1秒2秒嘅時間去清醒，再去研究，咦究竟發生緊呢件事係咩事？咁你要知道呢件係咩事，你先至會可以去做相應嘅程序。咁所以可能又有呢啲咁嘅 delay 啦、延誤啦，咁令到即係成個程序都會有未必係第一時間去執行到，咁可能延誤到嗰個操作。咁呢啲就要真係等研究人員去慢慢研究個結果出嚟啦。以前咧曾經試過有一次我係坐機尾嘅，跟住喺起飛嘅時候咁啊可以望出去窗外見到啦，跟住就見到咦點解好似有一條煙花咁樣喺個旁邊嗰度過咧？咁正如你頭先講啦，即係見到呢啲同我期待見到嘅嘢有唔同嘅時候咧，個腦係咦咩嚟㗎？咁啊停咗1-2秒之後先至再望真啲，唔係喎，係喺個引擎度走出嚟，即係我哋上堂所講嘅啦，呢啲叫 engine fire， 係真真正正見到個 engine fire 啦，嗰個引擎着火，咁亦都教咗我哋啦，就係第一件事要講清楚究竟，因為唔係得一個引擎噶嘛，左邊2個，右邊2個，咁我哋會知道嗰個引擎嘅號碼，然後就要第一時間打電話入去話俾你哋聽啊，究竟係幾多號引擎着火，咩情況而家咁樣打到入去呢，其實你哋已經知道啦，因為呢亦都有其他，因為我哋各自坐喺度門旁邊，我唔會睇到另一道門嗰個人有冇做其他嘢噶嘛，咁當然啦，亦都安全起見，講多好過講少啦。咁跟住最後架飛機咧都係安全嘅，因為你哋話個引擎入邊其實佢係有個花灑定係即係救火嘅系統喺裏邊咧，佢着火，然後係會有嘢可以幫佢熄滅咗個火，咁然後就等你哋放油跟住降落咯。哇，原來你有啲咁過人嘅經歷㗎，點解你從來冇講過俾我聽？好耐之前噶啦，係747嘅年代啊，爸爸司機。嗱，咁啊747佢有一個引擎着火啦，咁佢都係做一般跟翻程序做，就係啦，咁佢就滅火啦，滅完火之後就繼續去升到一個安全高度，然之後再去諗究竟我去第二度降落啊，定係翻去起飛嘅機場降落啦。咁我再講多少少啦，嗱，點解個飛機引擎脫離咗個飛機嘅時候係更加危險咧？就係因為我頭先都
都講話，你一脫離咗咧，就會影響晒架飛機個機翼啊、機身附近所有嘅氣流。咁機翼製造嗰個飛機嘅爬升嗰個升力，其實就係好靠機翼上面嗰啲氣流。如果你嗰啲氣流一擾亂咗咧，咁基本上個飛機個升力就唔夠，飛機升力唔夠就會導致到佢爬升唔到啊。咁所以個結果就係令到今次呢架飛機佢起飛嘅時候冇得爬升，或者好慢好慢爬升，就撞到前面嗰啲建築物，係啦，就令到架飛機最尾係墜毀嘅。好多時模擬同真實情況，佢做出嚟未必做到佢真實情況嗰個完全吻合。咁所以我哋就算話喺模擬機度係啊，我做過啊，個引擎甩咗嘅飛機都爬升到嘅，但係你話真實情況做唔做到咧，真係冇人知啊！即係好睇你當日個引擎甩到咩程度啦。即係如果你甩一半仲吊住啲嘅，我唔知啊，係啦，可能吊住啲個影響更加大過個成個引擎甩咗，因為你下面吊住一半，即係你影響嗰個飛機嘅氣流更加大都唔出奇㗎。咁我又想問你咧，每一次有親啲飛機嘅事故之後啦，嚴重嘅事故啦，佢哋都會話揾個黑盒，然之後攞去嗰個數據。我成日有個疑問就係咧，個黑盒咧係咪好似電腦我哋入邊個硬盤咁樣，即係記錄咗一啲嘢啦？但係我最大嘅疑問係，即係架飛機都已經撞到又着火又成好高溫，但係個黑盒都冇事嘅喎，好多時都話可以揾到個黑盒出嚟，就算落咗海，上次嗰一單咁，佢哋都可以揾到個黑盒出嚟，然後攞翻嗰啲數據啊、對話嘅記錄。咁究竟嗰個黑盒真係，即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多少少個黑盒係點樣嘅咧？好啊，好啊，好啊。嗱，首先個黑盒咧就唔係黑色嘅，即係大家成日以為喂，黑盒係咪黑色嘅？其實唔係，通常嗰個黑盒係橙色嘅，因為咧個飛機黑盒咧，如果你喺飛機意外發生咗之後你要揾咧，如果係黑色嘅話，係咪好難揾咧？因為你即係飛機失事，通常就帶來呢個即係同埋火災一齊發生咁樣會着火㗎嘛。咁你周邊啲嘢都燒到黑掹掹嘅時候，咁你要揾一嚿黑色嘅，咪難上加難咧。咁所以通常嗰個黑盒，即係以我所知就係橙色嘅，因為你就算喺夜晚啊或者日頭啊，喺一堆黑掹掹嘅嘢入邊有一嚿橙色嘅嘢，你就會比較容易見得到佢啦，比較 eye catching 啦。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個黑盒咧個位置喺邊咧？嗱，個黑盒其實通常喺個機尾部分，即係記唔記得我咧成日都講啊，坐機尾好似安全啲啊。嗱，我唔知係咪佢哋做過研究，個黑盒擺喺機尾係咪冇咁容易損毀啊？所以就擺晒喺機尾啦。個黑盒會錄製啲乜嘢數據咧？個黑盒咧係會錄製飛機所有系統嘅係數，即係譬如引擎嘅轉速啊、熱度啊、潤滑油嘅數量啊、油壓啊，另外好多好多成架飛機，基本上喺架飛機經過個電腦嘅數據，佢都會有。第二樣嘢就係佢會記錄埋個飛機嗰個機師嘅對話。咁以前舊啲嗰啲咧，佢哋就只會錄到最後嗰半個鐘，即係佢每半個鐘會洗一次，即係佢會不停咁 continuously 咁 running 係啦，一路咁樣錄住就得半個鐘嘅啫。咁所以如果有啲事情喺半個鐘頭之前已經發生咧，駕駛艙個錄音咧就冇。咁而家新啲嗰啲咧有2個鐘頭嘅儲存量。咁佢嗰個錄音咧係你哋戴住個耳機講嘢嗰啲錄音啊，定係直情成個駕駛艙入邊所講嘢都會錄到咧？即係正如我入嚟問你，你食咩啊？你飲啲咩啊？係咪飲水啊？係咪飲酒啊？咁嗰啲佢都會錄晒噶咯喎。係啊，因為咧佢有個咪嘅，個咪喺邊咧？個咪係喺你入嚟駕駛艙，你咪見到我哋頭殼頂好鬼多掣嘅，嗰個好鬼多掣嗰個中間會有一個好細好細嘅圓形物體，嗰個就係個咪啦。咁佢就會好廣泛咁收音，收晒成個駕駛艙嘅錄音啦，同埋個飛機師同控制塔嘅對話。即係以後入到去唔好亂講嘢喎，講笑或者講黃色笑話都唔係咁好喎，會錄晒嘅喎。咁你喺放落前2個鐘頭前講晒咪得咯，佢錄2個鐘嘅啫嘛，或者你保佑你架機唔好有事咪得咯，你冇事冇人無啦啦會查嚟聽嘅。個黑盒係要有事先至攞得出嚟，係咪唔會無端端去攞個黑盒出嚟嘅咧？都唔係嘅，個黑盒嗰啲數據可以下載嘅。架飛機譬如有陣時有啲事發生咧，即係未嚴重到意外啦，可能有啲事係超出個飛機嘅限制啊，咁工程師咧就會下載啲數據落嚟去睇翻，咦，究竟架飛機有冇超過個飛機生產商設定個限制咧？即係好簡單，例如我哋一啲叫做重着陸，即係嗰日無啦啦未瞓醒，架飛機唔記得 flare 咁，突然間砰一聲咁撞咗落地下，或者嗰日突然間風切變，架飛機臨着陸嗰下突然間冇咗升力，佢好大力咁砰咁撞落個地下度，咁呢啲會記錄晒喺嗰個記錄儀裏邊嘅。咁個工程師就會睇，着陸嗰下架飛機承受咗幾多個 G 咧？個 G 即係咩？嗰個飛機本身個重量係啦，即係如果嗰個起落架，即係嗰個轆啊，講緊個起落架，即係個轆佢有限制噶嘛，即係你唔會話哇
話架飛機200噸，我個飛機我而家撞落地嗰下係600噸咁嘅重量嘅，咁個哇咩腳都爛啦，係咪先？咁嗰啲轆就梗係會爛啦。咁個工程師就要睇啦，究竟佢嗰日有冇超過嗰個數量？如果有咧，佢哋就要換嗰個起落架；如果冇咧，就可以繼續用。咁所以平時都有機會將呢啲數據下載落嚟嘅。嗱，咁我又講下呢個黑盒其實仲有一個小功能嘅。呢個小功能係咩咧？救援人員梗係想最快去揾到呢個黑盒啦。咁呢個黑盒亦都想最快俾啲救援人員去揾到佢啦。咁所以個黑盒其實而家新型嗰啲咧係會自帶一個功能，就係一個叫做 ELT 嘅 Emergency Locator Transmitter，就係一個緊急情況下咧，佢會自己發射啲信號出嚟，等人哋可以去揾到佢嘅位置。哦，你講呢樣嘢咧，喺個機艙入邊都有㗎。我哋個訓練都有講咧，如果萬一架飛機即係有時去咗啲山邊定唔知邊度咁㗎嘛，咁我哋亦都要幫手發個求救信號，唔係打電話㗎嘛，就係攞呢一個信號發射器㗎，就係教咗我哋如果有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係要即係開着呢一個緊急航空發射器，就係俾救援人員知道我哋發射咗信號，佢會收到個信號喺呢度喎，就可以容易啲揾到我哋喺邊一個地點咁樣咯。咁另外咧，除咗喺陸地之外咧，呢一個都可以喺海上面度用嘅，就係萬一如果你喺太平洋或者汪洋大海之中，咁點揾到你咧？就係靠呢一個信號發射器將我哋嘅定位發射出去，咁救援人員就會比較容易啲揾到咯。你記唔記得咧舊嗰啲咧係點樣先至可以開着呢一個定位功能？新嗰啲咧就拎出嚟，然後咧有個開關掣，咁樣就 OK 啦。舊嗰隻咧，因為呢一個係通常俾你喺海中心嘅時候用嘅，咁所以佢個設計咧就係將佢擺落個水嗰度，咁有水濕咗咧，佢就會着噶啦嘛。咁但係咧，如果喺陸地嘅時候又點算咧？佢就有個袋，跟住叫你咧擺啲水落去，咁佢就可以令到佢着咗啦。咁但係喺陸地，我又問你無端端點會有水咧？陸地揾水我記得嗰時教過，即係咧人哋咪成日話啲屙督尿照下自己個樣咧。咁如果我哋揾唔到嗰個水源咧，我哋就會屙督尿落去，跟住就會將佢插落去。嗱，呢個係嗰陣時呢個緊急救生訓練班個導師教我噶啦，唔係我自己作出嚟噶。咁係當你求生嘅時候，咩辦法都要用晒，咁就係攞個袋，跟住就係同啲乘客講，我而家需要水，你哋每人貢獻少少水俾我，咁我儲埋咪可以將呢一個信號傳送器成功咁樣開着咗咯。不過而家冇啦，唔需要啦，因為佢係開關掣嚟嘅啫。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